係咪見到我個 slide 而家？係見到㗎，好清，OK，楚，唔好，該。好，唔該晒。好，咁係咁，我係聯合綠色發展嘅 Forex 啦。咁我今日咧就會講個 topic 咧就 Hydrogen Transition Finance 喺頭先有都好多專家教授啊煤氣公司嘅煤氣公司啊，咁工程師會講咗啲關於氫能個技術，譬如液態氫啊，同埋點樣去點樣去 Sammy 去講下點樣個發展啊，咁同埋點去運輸啦。咁我反而今次嘅嗰個 topic 咧，就可能另一個角度，由綠色金融去點樣去睇或氫能發展，咁同埋點去幫助或者去點樣去投資去見到個機遇咧。咁我用呢個角度去睇。咁係啦，咁首先我 Polix 啦，咁我本身聯合發展度做啦，咁我之前咧嘅而家亦都係能源學會嘅師傅，咁我亦都喺公開大學HKMU 都會大學啦，有搞呢個ESG 同環保嘅，同埋咁我都係個 charter engineer 啦，charter environmentalist，咁我之前亦都喺恒生指數。同埋四大會計師樓，咁就去做呢個嘅開始做發展嘅。咁大概講一講我嘅公司嘅 background 先啦。咁本身我哋聯合綠色咧，就係香港香港金融管局咁其中一個綠色和可持續金融資助計劃嘅認可公司。咁我哋就會去做一啲 certification，就幫一啲嘅公司去做發一個綠債同埋綠色嘅貸款。咁所以我哋都會評估好多唔同嘅新能源項目，特別有啲係包括一啲氫能啦。咁我哋本身其實就我哋間總部係天津聯合資訊，咁我哋旗下面其中一間嘅公司咧，聯合綠色，咁我哋內地公司咧就聯合赤道嘅，咁亦都喺內地做綠色金融同埋碳排放個諮詢啦，咁同埋核查嘅。咁好，咁我講一啲關於我個嘅個 trend 啦，呢個法啲嘅規則。咁其實而家喺金融行業方面嘅 HKM 啦，咁其實喺上年啦，咁其實都會要求咗喺個銀行界裏邊咧，都話係需要會見到話所有銀行咧都係需要去做一個嘅去呢個嘅 ensure 嘅 transparent on climate related 嘅 risk opportunity 啦，咁同埋咧係要求到會見到喺2030年咧都會話喺所有銀行咧佢自己係需要個碳中和。咁即係話佢哋嘅 Scope One、Scope Two 咧係要去做到減排，去到為零嘅。咁但係 Scope Three 咧，呢個就係 finance 面。咁因為其實銀行方面咧，其實佢哋最重要嘅減碳咧，就唔係話佢哋 Scope One、Scope Two，因為其實佔佢哋成個嗰個嘅 carbon emission 好低嘅啫。因為佢哋主要都係辦公室寫字樓或者數據中心啦。而家可能如果佢有嘅話，咁但係咧，佢哋最緊要係咩？咁就反而係啲finance 嘅 emission。即係咩？即係話佢哋投資嘅錢，即係譬如我有1億，咁我去投資係有啲唔係投資啦，係或者係借貸啦，或者係俾啲個公司。咁佢哋有啲公司，佢哋銀行都會計，因為我啲咧，因為佢借錢俾一啲嘅假設係一啲嘅能源公司，佢去開採，有啲公司會可能開採個煤礦啦，或者燒煤啦，或者電廠啦。咁佢哋嘅話，咁即係證明佢嗰個嘅貸款咧，其實佢係貸款咗一啲嘅資助咗一啲嘅高污染嘅公司度。咁呢啲 emission 咧，佢都要計嘅。即係譬如我1億，佢係呢個1億佢借貸咗嗰個排放咧係幾高。咁但係如果佢一個emission 佢排一個低嘅話咧，咁佢個 emission 咧就會低，Scope 3嘅 emission 咧就會低。咁其實金管局都要求咗2050年咧，咁亦都係要佢哋碳中和嘅。咁所以咧，其實銀行之間咧，其實而家都係去推動緊，佢哋都會考慮緊，若果係高排放嘅行業，咁佢哋都唔會去即係佢哋會可能俾啲會選擇啦，又或者佢哋會做一啲嘅綠色貸款，跟住話若嗰個佢嗰個公司，例如佢係做鋼嘅，咁如果佢哋有個計劃，佢哋會減佢哋每1噸
鋼嘅鋼材咧，佢哋減到個牌咧，咁佢哋會再低啲嘅利率，咁呢就叫綠色嘅貸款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喺銀行界裏面咧，佢哋都已經開始做緊，又或者好多企業咧，其實都係同一啲嘅銀行都係做緊呢個綠色 green finance 啦，或者 green loan 啦咁樣做嘅。咁呢個其實源於就我哋金局其實都有呢個政策去推動，咁所以其實而家銀行都係有好多個政策去做緊嘅。咁頭先講係金管局啦，咁而家呢個咧就 SFC，咁呢個咧就其實喺啱啱2025年啦，今年7月啦，佢都開始一樣都係推動緊呢個嘅carbon trading 啊，同埋嗰個energy 方面嘅。咁其實呢度去到講呢個 consultation 啫，咁呢個唔係個政策啫，咁但係佢都會推動咗，佢哋譬如佢哋會承認翻，佢都會有支持嗰嘅碳排放交易啦。咁其實都講咗都嗰個嘅commodity 個 trading，即係譬如喺北交所啊、廣州嘅碳排放上海嘅環交所啊，咁或者天津嘅碳中交易所裏邊咧，如果佢哋嘅 carbon 個 trading 嘅 product 咧，佢都承認都可以嚟香港做嗰個交易嘅，咁呢個 propose 啦，咁同埋都有包括 energy 啦，咁亦都想推動翻呢個嘅碳排放交易喺香港嘅。咁國內咧市場，咁呢個就係而家都係喺我咁講相對都發展得比較快。呢個嘅 carbon emission trading 嘅碳呢個嘅排放嗰交易。咁其實喺下面咧會見到呢個咧就係下面呢啲咧就係一啲嘅自願性碳排放或者外國嘅。咁上面呢個咧就係國內嘅。咁其實我哋歐洲可能最早大家聽過，就2005年開始就有 ETS 佢哋嘅碳排放交易市場。咁佢哋都可能上年大概而家咁可能佢都講緊係1000蚊800蚊嘅一噸嘅碳。咁我中國咧，其實係2011年咧，其實都已經開始咗碳排放交易，咁就有試點，咁就有8個試點啦。咁就上海、北京啊、天津啊、重慶啊咁啲。咁然後之後咧，去到2021年，咁呢個係就每個地方。咁2021年咧就已經開始咗全國性，就即係把頭先講8個嘅地試點嘅電廠先。電廠咧就會立咗中國嗰個碳排放統一嘅市場，因為頭先之前講2021年試點就每個地方即係北京、廣州咁佢哋自己咁就地方去規管翻佢哋內地嗰個區域嘅電廠啊、鋼廠啊，又或者天津個鋼廠啦，咁廣州可能就會比較多啲嘅工業啦。咁佢哋佢自己嘅試點做碳排放交易，咁但係咧就喺2021年就將把全國嘅大概2000間嘅電廠咧，就即係立就即係唔單止有8個試點啦，就其他嘅省份所有全國重點嗰啲嘅2000間大概2000間嘅電廠咧，都擺放喺交易市場。咁但係個佔到其實都有中國嘅5至6成嘅碳排放嘅已經。咁然後之後去到啱啱最近今年啦，咁其實而家香港中國咧都已經包括咗另外2個，咁就去到唔好意思係大概40成度嘅碳排放。咁其實而家在中國咧，啱啱2025年都會再增加呢個嘅就話去到鋼、水泥同埋鋁咧，咁都會包括碳排放先，咁已經佔到差唔多6成嘅有多嘅碳排放佔中國，咁中國其實亦都大概係佔世界嘅3成啦。咁所以其實呢個碳排放市場其實我諗講係全球嘅最大嘅市場啦。咁而呢個係強制性嘅 mandatory，咁而香港咧，咁同國內亦都同步，我哋香港有 Core Climate 咧，都係啲自願性碳排放嘅市場嘅。咁而國內咧，咁亦都有個 CCER，咁其實而家都係不斷推緊一啲唔同嘅項目去規範，譬如紅樹林啊，咁呢啲嘅項目咁做嘅。咁所以其實係見得到對於碳排放嗰個推動咧，係有一個好快速嘅政策去推動緊。咁我哋聯合綠色啦，咁其實喺赤道啦，咁亦都係其中一間嘅喺天津嗰度都係做一個核查，因為頭先呢個嘅如果 mandatory 嘅話咧，強制性嘅話咧，係每年政府都會要求一啲嘅廠房，咁就去啲第三方去核查佢哋嘅碳排放，咁去決定到究竟佢哋嗰個排放究竟係多咗定少咗佢個權嘅。咁而
呢個咧就亦都可以咁講，係而家2026年咧就開始就會有個 C-band，呢個係咩咧？就即係話外國咁就係所有歐洲以外嘅地方，佢哋如果將個產品入落去歐盟入邊嘅話咧，佢哋會有個碳稅。咁碳稅咧就包括咩？咁就係包括佢有6種嘅，咁就會包括電啦、水泥啦、鋼啦、鋁啦、氫啦。係啦，呢啲嘅，咁呢啲咧就會肥料啦，咁呢啲咧即係譬如中國嘅，唔單止中國嘅，即係其他譬如話印度啊或者其他一個入去，咁佢就會計翻佢個碳排放，究竟會唔會係高過佢哋自己國內或者個 reference 啦，咁然後收翻多咗嘅話，佢會收翻個碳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咁講。頭先講過，我哋中國有個碳排放交易市場，咁歐洲有個碳排放，咁但係呢啲就唔互通嘅。咁但係而家講呢個咧係講一個國際嘅交易，咁就即係我香中國嘅產品咧，咁亦都會因為入賣落去歐洲度，咁佢會收個碳稅。咁而呢個碳稅咧，亦都會而家歐盟佢都要講，佢呢個如果喺國內佢已經交咗碳稅嘅話，咁有啲豁免嘅。咁所以咧，其實就會對呢個嘅市場上，譬如鋼啊、鋁啊，咁呢啲咧，咁佢個碳排放嗰個嘅價格咧，都會因為國際嘅市場而有影響。咁其中佢包括氫啦，不過中國暫時而家氫方面咧，我咁講係一個前瞻性。咁佢其實歐洲而家都會將呢個氫都預計得到，佢會好有個需求會入去個歐洲市場。咁但係氫呢方面一定就唔會喺中國，因為我哋太遠啦。咁通常反正我哋國內都消耗晒啦。咁所以呢、個可能係歐洲附近嘅國家嘅。咁但係佢其中嗰個產品裏面咧6種裏邊咧都包括氫。咁呢個歐洲啦，咁其實唔單止歐洲嘅，其實英國咧都會有個類似嘅個管制會做，咁亦都除咗歐洲英國歐洲之外咧，其實都而家其他嘅地方都有類似相同嘅政策，都可能參考翻歐洲，佢會有翻個碳稅嘅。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就越嚟會對個產品方面咧，嗰個碳排放咧係要求越高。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而家ESG investment trend 啦，咁亦都會講緊 carbon emission 啦。咁其實喺能源方面咁講，呢度係講緊個碳排放，有邊啲係關於相關嘅項目會產生碳排放啦。咁能源啦，咁可能係一個最大大概70%。咁所以其實能源方面係最重要嗰個 contributor 去到 global greenhouse gas。咁點解氫咁就可以都解釋到點解大家咁重要咁要去處理？因為能源嘅話，若果頭先講若果能夠喺當地啲風能、太陽能，如果我哋剩餘嘅，咁我哋可以透過氫去傳輸，用到去其他地方，咁可以幫手解決呢個能源嘅嗰個碳排放。咁嘅能源係而家本身係70%嘅，咁所以如果氫可以幫到手嘅話，咁其實對於嗰個碳排放嗰個幫助係好高。因為之前亦都好多咁講早幾年好多時，特別喺投資市場上都將好多嘅投資都放眼仲係太陽能、風能，咁可唔可以講呢個一定嘅幫助咗好大？咁但係其實可唔可以講而家新嘅話咧，而家都大家好多嘅投資嘅asset management 啊，或者資金管理公司都其實都會留意翻輕呢方面，可能亦都係大家都會前瞻開個呢個第二個嚟緊嗰個 growth 得好快嘅能源去幫助碳排放。咁能源方面亦都有大概30%裏面，7成裏面咧，又係有關於喺個電啦、熱啦，咁 transportation 10%啦、13%啦，咁 construction 12%，咁 building 到6.6嘅。咁呢個係一個係我哋喺個能源學會每年做一個statistical review 嘅，咁亦都要講其實喺能源嘅需求咧，其實雖然我哋呢幾年好多嘅國家或者地區都有做呢個嘅節能減排啦，咁但係其實喺成個 global 裏邊咧，其實喺2024年我哋見得到咧都有2% 增加嘅，因為唔單止係一啲發展咗嘅國家，咁其實好多發展中國家佢哋發展嗰時都會增加咗能源嘅需求。咁所以喺能源關於 related 嘅 carbon emission 咧，其實喺2024年都增咗1%。咁咁仍然啦，中國都係最大嘅排放嘅國家啦。咁同埋亦都印度咧，咁亦都其實一個因為係個發展中國家啦，我哋見到個增速咧係大概62%咧，都係佢嚟嘅。
咁而風同埋solar 咧，咁呢個可以咁講係再快速去增長嗰個嘅能源啦，10%喺2024。咁而中國咧就喺呢個增速裏邊咧，佔咗超過一半咧，都係中國去新加嘅太陽能、風能嗰個安裝嘅。咁呢個咁講翻 ESG investment strategy 啦。咁喺金融界佢哋咁有啲咩方法？佢哋去投資點去促進幫助呢個嘅碳中和咁，同埋去潔淨能源咧？咁其中呢度有7個方法啦。咁我第一個就話negative screening，即係我哋唔會譬如一啲嘅如果 ESG rating 又或者佢係喺啲嘅carbon 嗰邊佢做得好差嘅，咁佢踢出去啦，喺度投資嘅 portfolio，即係就 best in class 就即係話我最好嗰啲，反而就係最好嗰啲，我就係投資嗰啲啫。咁呢可能啲比較個規模細嘅，可能就係揀最好嗰啲；有啲規模大，可能我哋可能做到嘅反而就係 negative screening。咁啲 long base 咧，呢啲可能就會關於一啲頭先講違反咗人權啊，或者啲嘅環保啊，可能會俾咗罰款啊，咁嗰啲個公司佢就會去踢出去啦。Integration factor，咁呢個咧就係話，若果佢之前我都喺恒生度做個ESG 恒生指數版嘅 ESG 指數咯。咁呢個咧就係或者大家喺 MPF 可能都見得到嘅，即係恒生嘅 ESG 版嘅指數基金可以投資嘅。咁佢就話你本身都係用恒生指數嗰個嘅股票嚟做投資嘅。咁但係咧，如果佢 ESG 或者佢 carbon 方面佢做得好嘅話咧，咁可能佢嗰個百分比咧，即係譬如AIA，咁佢可能佢會做得好啲，咁佢嗰個比率咧，相對恒指嗰度咧就會高翻1%。咁如果佢差啲嘅，譬如一啲嘅，譬如神華呢啲，因為佢係做挖煤嘅，可能直頭喺呢個 ESG 嘅恒生指數版就剔除咗嘅。咁你 integration 和 ESG factor，即係我都係本身我用翻 ESG 嗰個本身嘅投資，咁但係就會有個 variation 去高定低。Sustainability theme 呢個咧就係話，如果有時即係之前都好多啦，就係即係話太陽能、風能一啲嘅基金專係投資落去嘅。咁而家都有一啲嘅關於淨係氫能嘅。咁呢啲亦都就係一啲嘅 sustainability theme investing、impact investing 啦。咁呢啲可能就除咗佢回報之外，佢都會睇翻嗰個嘅投資方面，佢哋會唔會有啲嘅carbon 啊、social 啊嘅 impact，佢會睇翻呢個就會有多啲係 on project base 嘅 corporate engagement 啊。咁呢啲咧可能就係而家啲大型嘅公司佢投資到，譬如一啲嘅美國啲嘅能源公司啦。咁其實有啲公司佢因為太大，佢可能就唔可以話我好似之前講，我揀邊啲公司去買或者賣，佢本身可能已經係好大嘅持股量喺能源公司。譬如 Shell 嗰啲，咁佢哋有啲咧，咁就調翻轉就，我直頭係將我個嘅股權，佢會係任佢，因為佢有好大嘅股權，佢反而就話佢攞咗個董事嗰個嘅其中個 board of director，咁佢影響間公司去做佢個開採嘅能源啊嘅投資，去揾潔淨嘅能源。咁呢啲就係第7個我方法。而家都好多大型嘅投資investment asset management，佢哋會決定用嘅方法。咁呢個咧，呢個咧就我之前喺恒生指數公司度做嘅。咁呢個係恒生 Stock Connect Hydrogen Energy Index 嘅 methodology。咁呢個咧呢個係一個自恒生氫能指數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會講係揀一啲頭先包括好多好多專家都講過一啲嘅關於氫能嘅技術啦。咁呢啲個指數裏邊咧，都係會透過用嗰個AI 嘅方程去收集一啲嘅唔同嘅氫能嘅技術嗰個嘅資料，去揀取一啲嘅股票嘅。咁佢本身嗰個 base 咧就即係話佢會係揀咗一啲嘅目標啦，佢會做 track 個 preference，即係話喺香港啦、內地啦上市嘅公司，即係唔單止香港上市嘅，內地上市公司嘅。咁佢哋去做個 trade，佢哋會我啲公司佢會包括佢生產啦、transmission 啦、distribution 啦、分配啦或者儲存。咁如果佢業務包括呢啲，咁都會納入呢個嘅指數度嘅個 base 嘅。咁然後之後咧就會再會根據翻呢個嘅公司啦。咁然後之後就會睇翻佢個分數。如果佢對於氫能方面嗰個嘅業務啊係高關聯性嘅話咧，咁佢會俾個 score。咁然後之後咧就會揀選最高嗰40隻。咁然後咧就會
做呢個氫能指數嘅，咁就最後就會成為一個 Hydrogen Stock Connect Hydrogen Index 啦。咁最高嗰、都會有個最高如果係 long energy 嗰啲咧就10%嘅，咁如果係啲關於 energy 嗰啲係5%，因為要考慮到當時會考慮到有啲能源嘅公司佢本身嗰個嘅因為一般嘅能源公司可能都會牽涉咗一啲嘅化石燃料，咁所以嗰陣時都會避翻開，咁就會有啲俾個 cap 佢5%，係啦。咁佢嗰個半年 review 啦，佢每一個季節度佢都會 review quarterly 佢會做 review balance。咁呢個咧就可以咁講係喺恒生指數裏邊佢第一隻佢做關於追蹤氫能，因為都呢隻咧都好咁講，當時都好多嘅asset management 佢哋都對呢方面好有興趣，咁所以我哋就會做一隻呢個氫能嘅指數。咁其實佢在香港外國都有嘅，係啦。咁當時點解會包括內地咧？咁可以咁講，其實香港淨係香港上市嘅公司咧就好少，咁所以我包括埋內地嘅即係上海交易所啊，同埋深圳交易所咁一啲股票都包括在內嘅。咁頭先講啦，如果係一啲指數，其實都已經係有關於氫能嘅產品去跟蹤，啲基金公司會跟蹤呢啲嘅指數去做賣，或者一啲係主動型啦。頭先講唔同嘅策略，有啲頭先嗰個指數嘅就被動型，佢可能就跟住指數啦；有啲就主動型，佢會跟一啲嘅asset management 佢自己個策略去投資一啲氫能嘅公司嘅。咁呢個咧就亦都係個債券市場啦。咁其實而家有呢個 Green Bond Principle 啦，ICMA 度出咗嘅，咁呢個國際性嘅組織啦，咁同埋 Social Bond Principle 啦，咁呢啲就會話佢會決定一啲嘅規範，即係話我間嗰個債券佢會根據有個要求，就係話佢啲資金咧，淨係會用一啲嘅 Green Bond 嘅 Green 嘅 project 入邊，咁然之後亦都會定期咧發債人佢會去evaluate 一個 project 啦，同埋會管理啲資金，咁同埋去做個報告嘅，咁呢啲就係 Green Bond，咁其實香港政府都有出個 Green Bond，咁其實就係都係一樣，佢都係根據翻ICMA 呢個國際嘅組織，佢呢啲嘅 principle 點樣用呢啲資金，咁所以香港個債券其實佢每年如果大家上網都會揾到，佢都會有講翻個綠色債券嗰啲資金可以用喺邊度，咁佢都有其中一啲例如啦，大家可能都會去過iPad 啊，咁嗰啲佢都其實係將啲錢就投資落去啲嘅綠色項目度嘅。咁仲有一個 Linked Bond 啦，呢個咧就同呢個bond use of proceeds 有分別，就話啲錢呢個咧就錢就點樣擺落去，呢個咧就反而就話間公司成間公司佢就唔會話啲錢去點樣去規管，反而就話規管緊成間公司。咁如果佢哋成間公司嗰個嘅譬如個carbon emission，因為碳亦都最可唔可以講喺 green 裏邊咧係最 key core 個核心。咁如果佢 KPI 如果佢係減咗碳嘅話咧，咁亦都係符合咗呢個嘅principle，咁會有低啲嘅利率去個息嘅。咁譬如啦，呢個係除咗先講香港都有 Green Bond 啦，咁其實我哋國家中華人民共和國財政部，咁喺啱啱呢個2月嗰陣時咧，都有出咗個嘅框架，咁然後之後佢哋喺倫敦嗰度做上市，咁就喺4月嗰陣時就正式有個將個嘅綠色債券就上市啦。咁我哋聯合綠色都係其中一個第二方評估去做確定。certification 就話呢個 bond 其實都係符合呢個嘅綠色債券，佢啲資金都可以用唔單止就單止因為國家嘅債券啦，咁當然包括能源啦、電車啦，又或者啲嘅沙漠化治理，咁都係包括在內嘅。咁頭先講呢啲係一個例子啦，我記得到係銀行頭先講一啲linked loan 啦，咁就即係話頭先一開始有講銀行其實而家就做啲貸款，就即係俾啲公司佢哋都話，如果佢能夠減排嘅話，佢哋會有低啲嘅利率。咁呢啲佢都話佢呢個符合呢個2050啦，咁佢哋個高咧都係 carbon reduction 嘅呢啲指標，即係除咗佢哋借貸佢哋風險評估咧，都話講翻，如果你滿足一啲嘅碳排放嘅減低咧，咁佢哋都會有低啲嘅利率嘅。咁呢個就係頭先講一啲嘅綠色金融啦，就點樣幫助到唔同嘅投資策略。咁特別有啲而家就我呢 part 就會講翻啲 transition plan for hard to abate 嘅 sector。咁其實 transition finance 裏邊咧，即係而家都見得到，特別係如果好多企業咧，特別鋼廠
又或者鋁呢啲方面，鋁呢啲行業，咁都算高排放。咁先都講，第一個當然要做好似以參考翻國家嘅碳交易市場啦，最高排放當然係電廠啦，因為好多國內好多都係用燒煤啊咁。咁第二頭先講啦，啱啱 expand 今年2050年都係佢鋼啊、水泥啊、同埋鋁，咁呢都包括咗啦。咁呢啲咧，咁亦都係個好減排係碳排放好高嘅。咁其實transition fund 咧，咁亦都有特別定義呢一類嘅項目，因為頭先講佢哋可能本身咧而家咧，可能喺個 climate transition 裏邊咧，佢哋未必能夠做到我一下子我就能夠鋼啊呢啲嘅特別鋼啦，要做個例子嘅話，佢就唔可能去即刻減，唔用一啲嘅曲，即係啲嘅碳焦煤係啦，焦煤去做佢個，因為焦煤始終而家係鋼裏面其中一個嘅個化學嘅轉化劑，咁所以咧呢啲就 hard to transition、hard to abate 嘅 transition，咁所以呢啲公司咧其實亦都，但係佢亦都好需要資金去做個轉型，咁所以咧而家嘅市場咧都有個 transition finance 都去講緊點樣去幫助呢啲企業咧，咁我哋話頭先講有啲佢話 negative screening，如果佢淨係用煤，我哋就唔投資，咁就唔啱啦，咁因為幫唔到佢，因為可能都好多投資公司因為佢始終用緊煤，咁但係我哋就唔投資落去咯，咁啊係咪？咁反而有啲嘅 transition fund 咧就話我幫助佢，但係佢哋要有應承一啲嘅 plan 去計劃去做轉型。咁譬如有啲嘅 key element，譬如佢哋公司要有啲嘅 issue 有啲嘅 climate 嘅 transition 嘅 strategy 嚟 governance 啦。咁有 business model mental material，佢分析到佢公司話呢個佢哋個碳排放係高嘅，咁同埋佢啲錢係用投資落去到去減碳嘅，即係譬如佢會講清楚呢間公司佢哋會去，譬如佢係鋼廠，佢哋係會話明佢用個焦煤，佢哋去點樣揀用 hydrogen 去改變嘅。咁然後之後佢亦都會有去計翻佢哋個transition strategy 啦，點去逐步去換去焦煤用氫能去減啦。咁亦同埋佢會 reporting 啦。咁呢啲都係個 bond 同埋 loan 要求嘅個 framework，咁啊要求啲公司去做。咁呢而家叫做 transition finance 嘅個框架。咁呢個我哋根據翻 IEA 咧都有講，其實2050年嗰陣時咧都有講過，係會逐步用翻 hydrogen 咧其中一個pillar 咧去幫手去減特別鋼材咧佢用碳嘅。雖然始終喺個焦煤裏面可能都仲會有少部分都會用，咁但係喺 IE 裏邊嘅分析咧都會喺呢個嘅2030年咧仲有1.01啦，咁會繼續有20%會。之後咧，佢會繼續減落去嘅。如果我哋用翻唔同嘅，譬如 hydrogen 呢個方法嘅話，咁呢個其實係一個transition finance 幫嘅個例子啦，可以分析俾大家聽。即係譬如佢會頭先講，佢會呢個其實係一個日本嘅公司鋼廠，佢就會根據翻國際嘅guideline ICMA 啦，咁佢就會去做一個嘅planning，去做解釋翻佢自己去點樣做個佢點樣轉型嘅。佢有 show 佢個environmental vision 2050啦，佢講翻佢嚟緊去到2050年，佢哋去點樣去做嗰個減排啦。咁佢當然首先頭先講嘅要求啦，佢會成立一個嘅 committee 啦，去board of director 啦，佢哋有個carbon neutral advancement committee 啦，去點去定立個目標啦，同埋點樣定期去管理啦。咁同埋佢哋會成立一啲嘅 research 啦，still research 嘅 laboratory 啦，去點樣去制定點用氫去取代現價嘅焦煤啦。咁佢都會每年佢嗰個定期會將佢 scope one、scope two、scope three 去披露翻佢點樣去有個計劃去減排嘅。咁呢個亦都可以頭先講，都話翻俾人知我哋公司我哋最高個排放就係能源同埋一個焦煤佢哋個排放啦。咁呢度話翻俾你知，咁係點對佢嘅關事嘅？因為有時呢個就可以排除到有時有啲公司可能佢就用咗佢唔相關嘅行業嘅譬如可能佢就個專題就話我嘅 office 佢點樣去減排，咁呢個唔關佢事，因為譬如鋼廠嘅話，office 最主要嚟講就唔係一個重點個減排，係反而佢個廠房佢點去減佢個嘅焦煤啊或者電啊。咁呢個係佢個 plan 啦，佢會講翻，會見到佢2030，咁可能佢首先就係優化佢哋嗰個嘅個生產嗰個技術啦，咁然後之後會去到2040啦，或者2050咧，咁佢就換翻個 hydrogen 去做去減。咁呢個係佢計劃個 plan，佢 fulfill 去
令到佢哋碳中和嘅。咁呢個係我咁講係逐步，首先就係優化，咁然後之後再用 hydrogen 去減去換用佢嘅焦煤。咁呢個係其實佢哋個計劃。咁呢個 strategy 啦，同埋 target，佢哋講翻佢個目標。咁然後之後當然係 transference 啦，亦要求每年佢哋出呢個債券嗰時咧，佢哋都會做翻個 report 去講翻佢哋點樣去個 emission 佢哋點樣減嘅。咁呢個就係成個 green bond 嗰個 transition bond 嗰個嘅 principle 同埋點樣 implementation 嘅例子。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想分享喺唔同嘅角度。咁其實而家我咁講啦，總結就係而家其實喺個技術我咁講嘅層面度，大家都有個有啲 challenge 啦。咁但係都好似頭先各位專家講，都有啲唔同嘅發展去突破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喺個投資市場裏邊咧，其實好多嘅投 asset management 咧，咁其實佢哋都放下喺個 hydrogen 點去幫個業界碳中和。咁所以亦都可咁講一個熱嘅議題啦。係，咁呢個我今日分享到咁多，唔該晒。